有啲人咧又即係轉發一啲視頻咧，為咗博流量啊、博眼球，係咪啊？博關注，跟住就將嗰段視頻未經黃老師允許啊，又未就發咗出去。我同黃老師都唔知咩事，就俾人擺咗上台。而家時間係夜晚嘅10點半鐘，我飛的士嚟黃老師屋企，請黃老師為我哋做一個公證啊！喺呢度咧，同大家再澄清一下，其實張弛咧就喺屋企嘅氛圍都係好和諧嘅。又雷州話，就又廣州話，係嘛，又普通話，即係都係努力咁樣教自己個女。個女3歲好似係3歲幾。我又唔知道，即係你冇仔啊！我又聽人講嘅。因為黃老師好忙啊嘛，有咁多事處理，可能你一時間就記錯咗另外一個人嘅家庭嘅情況係咪？跟住就記咗喺我頭上，係咪？張弛咧喺呢幾年喺推廣粵語文化方面咧，佢係盡咗好大嘅力量。我睇到你唔少嘅視頻都係為推廣粵語文化去努力。係啊，我哋緊跟黃老師嘅步伐。我哋有咁嘅責任。我希望多啲同阿小張合作，共同為推廣粵語文化努力，好唔好？多謝黃老師。多謝。跟黃老師嘅步伐。冇事啊，冇事。